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好耐冇見啦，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啲見聞嘅。咁咧，大家都知道我就啱啱畢咗業啦。咁其實我 keep 住咧都有返自己大學嗰度去做一啲分享嘅。咁我之前咧就係讀 SFU 啦，咁近排就返去做一啲 mentorship 嘅。咁我就去幫一啲 Year 3啊、Year 2嘅同學仔去做一啲 mentorship 啦。咁主要就同 business 有關嘅行業。咁咧，我好印象深刻咧，就係我記得上一次嘅 mentorship 咧，就有幾位啱啱喺度讀書讀大學嘅香港學生，咁佢就開始問究竟喺呢一度要點樣生活啊？畢咗業之後咧，點樣可以揾一份好工啊？咁我記得佢哋嘅 background 咧都幾唔同嘅，咁就係有一位女仔咧就啱啱做完呢一個 Coco 啦，咁佢就攞到一份銀行嘅 part-time job，咁佢自己咧都幾興奮嘅，因為就係一個新嘅工作機會啦。但係同時咧，佢自己就非常之擔心，因為佢自己其實都唔想留喺 retail banking 呢個行業嘅。咁佢就喺嗰個 mentorship 嗰個 program 入面咧，佢就問我啲咩方法可以去入 private banking 啊，或者可能 commercial banking。咁另外一位咧就係我印象中好似讀 marketing 嘅，咁佢就由香港嘅大學 transfer 過嚟 SFU 讀書嘅。咁咧佢嘅 background 都有少少唔同啦，因為佢自己係揾緊 marketing 嘅工作。咁但係我自己對呢一方面嘅認知又唔係好多，但係我自己知道喺溫哥華揾 marketing 咧都非常之困難。咁另外咧就有位男仔啦，佢都係Year 3嘅，咁都係讀 business 嘅，咁佢就繼續揾緊工，咁就唔知自己想做啲乜嘢，咁都係讀 business 同埋一直喺度揾緊唔同嘅機會。咁佢哋幾個人俾我嘅即係佢哋幾個人咧都有一個好大嘅共通點啦，就係佢哋都係香港嘅背景啦，讀完書咧其實都想揾個機會留喺溫哥華繼續生活嘅。咁另外一個特點咧，就係我都會見到佢哋會比較迷茫啦，即係我自己都經歷過嗰個階段啦。就係第一，你唔知自己中意做啲咩啦；第二，你唔肯定市場上面有啲咩機會啦；第三就係你唔肯定你自己嘅學位可以俾你帶嚟到一啲咩機會啊。即係我覺得呢啲 mentorship 係非常之好啦，即係你會有好多機會去同唔同嘅人去傾偈，去了解多啲自己中意做啲乜嘢，市場上有咩機會。所以嗰一刻咧，我就俾咗好多建議佢哋，特別係做緊銀行嘅嗰位女仔啦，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嗰個階段，我都同佢分享咗好多意見啊。究竟佢而家喺 retail banking 做嗰個職位，佢可以點樣把握嗰個機會，同時又可以發掘多啲唔同嘅機會等等。咁我都同佢講話，你喺 retail banking 嘅經驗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好嘅，真係一個好好嘅經驗，一個好好機會去練習自己英文啊，同客去相處啊，同埋去做一個好嘅 resume， 係非常之好嘅經歷。但係如果你想去唔同行業發展嘅話，或者唔同部門發展嘅話咧，係要嘗試從唔同嘅活動啊，或者唔同嘅 networking 入手咯。即係我都好直白咁樣同佢講，如果佢係想留喺 retail banking 嘅話咧，而家建議係非常之好啦。但係如果係想 move 去 private banking 啊，或者 commercial banking 嘅話，喺短時間內佢要做嘅嘢係要做多啲 networking 啦，可能考個 CFA 啦，或者可能考 CSC 等等嘅。咁呢啲都係我嘅建議俾到佢啦。咁我喺佢哋身上會見到一種衝勁，就係佢哋對自己未來發奮嘅衝勁啦。就係我係好欣賞佢哋開始擔心自己，而去做出唔同嘅努力啊，去問唔同嘅問題啊，嘗試去為自己嘅將來作好一啲打算嘅，我係非常之欣賞嘅。咁但係無奈就係溫哥華嘅 business 嘅市場其實唔係好大啦，即係可能比較多係 retail banking 嘅工作機會，而可能 marketing 啊，跟住可能其他，我覺得 accounting 都多嘅。但係 finance 嘅話，其實真係好少咯。即係可能你想做 investment，你想做同 institutional 有關嘅工作咧，可能真係多倫多先會比較多啲咯。就算可能 iBank 都好，溫哥華都冇乜呢啲機會啊。咁五大銀行佢自己都有 investment banking 嘅 division 啦，都會有 private banking 嘅 division 啦。但係
其實佢哋嘅 hiring process 都係用整體嘅加拿大去做 hiring， 即係可能佢成個加拿大只會請10個人，咁佢唔理你咩 region， 唔理你邊一個地區都好，佢就係請10個人，咁可能每一個地區可能得1個咁樣咯。所以競爭係非常之大嘅，所以我俾佢哋嘅建議都係其實即係盡力而為啦，同多啲唔同嘅人傾偈啦。因為當你同唔同嘅人傾偈嘅時候，你會有唔同嘅機會，可能佢識嘅一個朋友佢係 hiring manager 請緊人嘅，咁你就有機會可能 connect 到啦。咁其次咧，我另一個機會就係話俾你聽，就係要 keep 住去做佢哋而家做嘅嘢啦，就係不斷出席唔同嘅活動，跟住繼續去揼靚自己嘅 resume 啊。無論有咩工都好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嘅機會去裝備自己咯。我覺得 at the end of the day， 你嘅溝通技巧係非常之重要咯。即係無論你自己有幾勤力都好，無論你識幾多嘢都好，如果你表達唔到嘅話，其實人哋係唔會有信心去請你咯。即係我成日都同我啲師弟講話，假設你有10分滿分，你有9分嘅 knowledge， 你有差唔多滿分嘅 knowledge， 但係你嘅 presentation，你嘅表達能力可能得3分嘅話，喺人哋嘅角度，人哋唔會覺得你值9分嘅 knowledge， 人哋可能都係覺得你值3分嘅啫，因為你表達唔到你想表達嘅嘢。所以每次我見到啲師弟，我都會同佢講話，你要好好咁樣訓練自己嘅表達能力啦，你要好好咁樣去裝備自己嘅同時，你都要學識點樣去表達自己想表達嘅嘢。呢一個係非常之重要。因為英文始終都唔係我哋嘅 first language 啦，唔係我哋嘅母語啦，我哋要花好多時間去學。咁我覺得喺大學階段，無論喺任何嘅 group project 啊、case competition 啊，都係一個好好機會去裝備自己咯。所以我喺呢一條片咧，都想做一個比較 general 嘅建議啦，就係如果你係想揾工，你想喺溫哥華生存，你想喺溫哥華做一個好有 competitive 嘅人嘅話咧，我覺得英文係走唔甩㗎啦。